今日咧帶你哋上山刮靚嘢，走。走。大鵬哥，望住呢啲咪麥冬，你睇，哇幾多？呢啲似麥冬，佢就唔係麥冬嚟嘅。唔係行啊，上邊有噶啦。好。嗱，樂哥，揾到啦，揾到啦。呢棵就係麥冬啦。呢啲同頭先啲差唔多啫喎。唔同嘅，嗱你睇睇呢度，嗱呢種咧假麥冬，個葉片係比較大，而且開花㗎，睇到未？呢啲先係啦，佢個葉片咧比較少嘅，嗱刮俾你睇睇。哦，呢棵暫時未有咩麥冬，太細啦。嚟，走你80，呢棵就係啱啱挖出嚟嘅麥冬，你睇下幾多。哇，輕功了得！嗱，呢啲就係我哋啱啱刮翻嚟嘅野生麥冬，咁多摘出嚟先得少少嘅咋，將佢曬成乾之後，就會變成咁樣噶啦。嗱，野生麥冬嘅外觀咧，佢就唔好睇嘅，但係聞起身嗰個麥冬嘅香味係非常之濃郁噶。咁你話啦，賣58蚊半斤，108一斤。過唔過分？真係唔過分㗎，咁多先摘到少少。有鍾意麥冬嘅朋友，整單返去試試野生麥冬，正嘢嚟㗎。